好啦，大家好啊！聖誕就梗係好開心啦。其實開心日子梗係好快過噶啦。不過唔緊要，跟隨而嚟咧，仲有個大年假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歡樂嘅氣氛咧係會再持續嘅。不過股市咧近期嚟講咧，可能真係受到聖誕同埋年假嘅因素所影響。交投嗰方面咧，真係唔係咁足夠。事實上有唔少基金經理同埋投資者咧，已經開始放假外遊㗎啦。好大程度上咧，要去到1月初旬翻嚟啦，重新再埋位啦，然後先至再作新一輪嘅部署。所以期間嚟講個大市咧，升嚟升去咧，總係爭咁啲動力，大家見得到㗎嚇。嗱，睇翻12月份，直到今日嚟講，仍然係先高後低。但係技術上、形態上，我覺得就唔係咁大問題，因為成個月嘅指數係由2號嘅高位26,264跌到去16號嘅低位25,086，相對其他月份嚟講咧，12月份個波幅只係得1,178點，係細㗎。但係問題就係有個年假同埋有個聖誕假喺度，所以今個月嘅波幅咧未必會太過亮麗。但係除咗即月期指嚟緊29號已經係今個月期指轉倉啦，30號就期指結算，31號除夕日得半日市，但係亦都係年結，所以咧有個別嘅股份可能會有啲維穩嘅部署，略為作少少嘅收息，但係咧氣氛上面咧都係仲係比較偏疏㗎。咁而家個焦點咧就應該喺明年1月打後個大市點樣行法。嗱，講到呢一樣嘢咧，大家真係要明白，股市處身於係牛市嘅一期嚟㗎，因為呢個牛市咧係由舊年1月22號嗰當日指數見過14,794，喺舊年由呢一刻一路升到去舊年10月7號嘅高位23,241，即係舊年全年嘅波幅高低波幅係升咗8,447點。好啦，之後咧由舊年10月7號嘅高位23,241進入咗中期嘅調整，就去到今年1月13嘅低位18,671，跌翻4,570點。其實嚟講，如果唔係有即係個市場升咗8,447點咁多咧，個調整嘅幅度未必會咁多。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個市仍然一個上升嘅形態，因為由今年1月13個低位18,671點咧，個市又再進入咗一個升浪之中，最高咧就去到10月2號嘅高位27,381，即係話2025年嘅波幅咧係上升咗8,710點。咁形態上嚟講，仍然處於逐步向上試頂嘅格局。如果唔係一個牛市一期嘅話咧，好難會出現呢個情況㗎。不過既然係處於一個牛市一期嘅，升咗之後，梗有啲消化㗎嘛。咁不如計計數啊！由今年10月2號嘅高位27,381點開始進入咗一個中期嘅調整，咁去到12月16嘅低位25,086點就止步，即係跌咗2,295點。大家有冇留意啊？舊年同期由10月7號跌到今年1月13，係跌咗幾多呢？係4,570點。今年嘅所謂嘅中期調整咧，直到呢一刻都係跌咗2,295點，即係話下跌嘅幅度相對舊年個中期嘅調整嚟講，即係跌咗50%啫。即係話咧，個大市嘅基調唔係咁差㗎。其中一隻匯控一路咬住1年嘅高位，其實都仲喺呢幾年嘅高位嚇。即係形態上咧，一路屬於一個逐層頂嘅格局。咁變咗咧，技術上雖然個市咧曾經一度咧係走喺10、20、50、100天線之下，但係咧由前個禮拜3開始慢慢逐步咁樣反彈咧，指數已經係相繼收復咗10天線，亦都收復咗20天線。近日更加一度喺日中輕輕突破埋條100天線。簡單講，如果指數一路喺25,107左緊嘅水平咧，係可以穩守10、20天線。更重要嘅就係已經係升離咗今個月16號嘅低位25,086點。技術上嚟講，個市好似漸漸擺脱咗逐步向下沉底嘅威脅，亦都有可能咧呢個所謂嘅中期調整咧，暫時已經係見咗腳底㗎啦。後續梗係要等個市進一步收復埋
100同埋50天線先能夠確認呢一點啦。但係唔緊要，因為以而家指數嚟講咧，距離嗰個20唔係距離嗰100同埋50天線相差唔係遠啊，200點到嘅啫。即係簡單講，個大市係斷定咗，只係爭緊啲力水，好簡單啦。因為投資者好多已經外遊，基金經理亦都放咗假，即係變咗個市場咧係冇乜戰意。既然冇戰意嘅，個市就進入咗一個整固上落等變嘅格局，唔係一件壞事嚟㗎。通常一個中期調整咧，第一件事咧就梗係要等佢揾咗個底先啦。幾時揾個底，你同我都唔知。直至到後期由低位翻上嚟，重遇翻10、20天線咧，已經係擺脫咗逐尋底啦。即係話咧，有機會個低位已經見咗。我暫時就當25,086點係中期調整嘅低位，喺度我畫條線過去，跟住咧喺20,000度左緊咧，我又畫一條線。咁喺呢1000點嘅框框裏邊咧，指數咧可能會持續走上走落，但係只要個恆指一路咬住10、20天線嘅話咧，係升嚟咗呢個低位，差唔多成700點，我就唔係咁擔心啦。咁去到嚟緊呢個禮拜一咧，已經係今個月期指轉倉啦。咁好大程度上咧，指數如果係挨近25,700嚟轉倉咧，就等同咧技術上個大市咧係唔會喺太低嘅水平，起碼唔會接近一個月嘅低位阻緊嚟進行轉倉啦。呢啲就明顯睇到係粉飾又好維穩嘅部署所造成嘅。咁好到去到嚟緊嘅星期二咧，就係期指結算，其實亦都可能會喺一個比較穩定嘅區間裏邊進行一個結算。到星期三得半日市，亦都場外衍生工具結算，同時嘅亦都係咧今年最後一個交易日。當然只得半日啦，但係始終都係年結啊，所以有部分嘅股份咧，或多或少都有啲扶穩嘅效應，令到個大市咧係比較穩定嘅水平咧，進行一個股份嘅一個年結。咁比較明快嘅部分咧，我睇點樣都要係明年初我哋先見得到噶啦。咁呢度我就要計數，因為明年嘅大市能唔能夠維持2024年同埋2025年維持一個先低後高形態咧，呢個就好大程度上一定要睇主要成分股嘅表現而定啦。你淨係一隻匯控咬住120幾蚊樓上啊，已經可以顯示得到個大市處於尋頂嘅機會係大啲。你仲有港交所咬住400蚊樓上，1299友邦仍然企咗喺80蚊樓上。中行、工行、建行近期有少少高台嘅整固，但係始終相對1年嚟講咧，都喺個高台嚟㗎。平保更加唔使講，曾經度創咗1年嘅高位。中人壽何嘗唔係咧，咬住個高台咧？至於883中海洋石油咧，亦都係穩守喺20蚊樓上。唯獨是咧941中移動咧係有少少反覆。咁中移動嘅反覆咧，我自己又諗咧，可能咧未來新一年都要嚟到一個新嘅升浪要啟動嘅時間咧，部分嘅資金咧可能進取少少，因為中移動嘅防守性係好強，業績穩定，現金流穩定，股息又高，但係就欠缺進取性，所以有啲資金咧就將佢轉投到一啲咧能夠有機會進一步推升嘅股份，所以形成咗就算係有啲嗰個股息係相對比較穩定嘅，但係中間都有一啲咧係比較進取噶嘛，內險係啦，內地嘅銀行係啦，匯豐係啦，友邦都可能係。港交所當個大市進入新一輪嘅升浪㗎啦，港交所股價咧勢必一定翻上420、430樓上。咁出現嘅市咧，一旦要作進一步推升啊，到底能夠升幾多咧？我哋不妨計數。嗱，到最後一個交易天，指數係幾多嚟收咧？我係冇法子預測，我就當你25,600或者25,700同25,800啦，好唔好？喺呢個區間啦。如果1月份嘅市能夠擺脫10、11、12連續3個月先高後低，扭轉成為先低後高咧，咁哪怕有1,500點嘅波幅，由25,500、25,600、25,700落上去，指數已經有權挑戰27,000嗰個平台㗎啦。咁至於今年10月2號嘅高位27,381，幾時突破咧就好難話得準。但係我覺得1月、2月咧好大機會有呢方面嘅突破。
即係簡單講，而家我哋要做嘅咧就係持盈保泰。當然知啦，揸住匯控、揸住內銀、揸住平保啊、揸住中人壽啊、港交所啊，甚至乎友邦啊呢啲咧，繼續持有，長和亦都可以。咁至於其他嗰啲咧，又冇乜盈利貢獻，但係充滿投機性嘅股份咧，無奈揸咗高價嘅唔肯走。咁既然最壞嘅時間過咗，就希望喺下一次嘅中期升浪嚟到嘅時間咧，能夠做翻好少少。咁太大手去入市咧，我覺得就未係時候。股市從來都跟紅頂白。我哋一定要等到個大市氣氛好啦，成交金額2500、2800、3000億睇情啦，限啦，我哋之後就進取少少咯。而家呢一分鐘揸住嚿貨就擺住喺度，暫時按兵不動。資金咧就等到明年1月初旬，再睇睇個大局環境係點樣，然後先再行部署。對明年初嘅市況咧，我係睇好嘅。如果有25000零度上去，全年嘅波幅，哪怕只有6000點。計數，指數已經可以挑戰3萬點㗎啦。始終呢個仲係牛市一期嘅逐尋頂。不過咧，持貨者真係俾少少耐心，俾少少耐性嚇。